大家好，Hey guys，大家好，係Marco 上嚟一輯，嘻嘻，hello，我就喺另一個點講好咧？咦？lag死咗，我就喺另一個。咁我試下啦，講咧，sorry 啊，大家，一開播就 just that 啦，一開播就 disconnect 啦，sorry， come on，等下先，咁搞掂，好啦，咁我今日就係做一個礦車嘅介紹，礦車介紹喺我另外一個 blog 嗰度整礦車介紹。係啦，呢個咦，閃咗，好閃，咦，好啦，準備好喎，哇，咦，咁咩？叻死咗，重新嚟過，3、2、1 go，好啦，哇，跳，哇！咁樣上返去嗱，咁咧我花咗好多心思去，好多火，咦有水喎，用啊，哇一步一驚心啊，好接近咧，仲有呢個慢慢地啊，哇一步一驚心真係，上，喂！我跌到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又卡咗少少啊 ，sorry，卡咗少少嘢啊，重新嚟過。之後咧就上去，哇，好勁啊！即係完結啦，就係完結咗啦，好完結咗。大家參觀下呢個旱車介紹啦，就咁啦。呢度咧行嚟啦，跳落嚟，唔係會好似有啲灰色嘢咁樣遮住。呢度咧有個格咧擋住咗，就係咁啦。好，之後咧上路咧，咦？再上就係呢度嚇咁樣咯。呢度就火燒啦，呢度就水壓玻璃啦，呢度就哎呀死燒住咗，就熔岩咯，都係熔岩咯，就係咁啦。真係就咁講，哇！啲燒住咗，呢個咧就整咗好多嘅鐵欄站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我成個礦車嘅介紹，跟住咯，呢個係的神咧幫我整嘅，的神幫我咁樣整咗呢個露天台，的神幫我整啦呢個，好勁啊！不得不佩服 Anson 一下。咁好啦，今日我哋呢集就拜拜啦，